我前邊嘅新聞少少，朋友可以踎低少少，喺後邊嗰度嘅。唔喺度。好，聽見啦！我哋而家有請姑娘落表，俾啲掌聲。掌聲歡迎！係兩位張學志喺度嘛？有姊妹團喺度嘅話，梗係要過5關斬6將唔係咩？梗係未啦，我哋過3關先。新娘最中意食乜嘢茶樓點心嚟㗎？魚翅鵝肝燒賣。新娘最中意嘅係邊一個劇目？不朽七星。拉段嘢嚟聽下啦，係咪啊？喺呢個時候，好，以示你嘅愛啊，曉瑩之心啊！高潤雄願意以謝曉瑩為我合法妻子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謝曉瑩願意你高潤雄為我合法丈夫。即埋嘅禮成啦！每個女仔咧喺細個時候都會幻想過自己個婚禮係點樣舉行嘅。咁因為我好中意粵劇，咁但係我真係從來冇諗過會喺新宮戲院裏面搞呢一個簽紙儀式嘅。咁即係好開心啦！咁當然即係好多謝李居明先生俾呢個機會我哋啦。好多謝外父啦、外母啦，好多謝你哋係。咁我媽咪啦嚇，咁好多前輩啦。李居明先生啦嚇，好多謝你幫我哋呢個忙喺新光劇場度做一個簽婚書嘅儀式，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。再一次多謝大家，再一次多謝大家。拜拜。